怡安花園海珠實驗小書包呢一棟原裝電梯樓咧就只有112套嘅啫，所以本身嚟講嘅話咧，佢個放盤數咧都係十分之稀少嘅。咁嗰邊嘅話咧就係望翻我哋中海嘅小區啦，樓下呢邊嘅話亦都係可以望翻我哋自己嘅小區園林嘅，所以綠化嚟講嘅話咧就絕對係冇問題噶啦。而且呢間屋咧三面單邊廳出陽台西南向嘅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大房位置啦。嗱，3個採光窗，採光通風嚟講咧絕對冇得彈噶啦。而且飯廳嘅依個位咧，依然都係有個採光窗可以攞嚟通風嘅。咁啊，依邊嘅話咧就我哋嘅功能區啦。嗱，廚房位置咧雖然係細少少，其實後期咧依然都可以做翻大啲嘅。咁啊，中房嚟講嘅話咧就相當之好噶啦。咁其實依間屋嚟講咧冇咩缺點㗎，單價又平，地段又好，而且嚟講咧業主都話啦，有啲人咧買翻嚟可能係直接出租嘅，所以嚟講咧佢依家咧就簡單幫你哋重新粉刷一場，避免你哋要大裝大搞，直接買翻嚟嘅話咧，可以即刻拎包出租，幾貼心啊！呢個業主係嘛？咁啊總價385萬，可以攞低啦。有興趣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